to a summer day. She's the sun, she feel like the gray. Quench my thirst, she's my lemonade. The yellow that I couldn't paint. Welcome to Bali。我哋到埗巴厘島第一站就係出發去 Uluwatu 呢一個地區。因為太早嘅關係呢，所以我哋係即刻去食咗個早餐先。落機嘅第一站係 massage， 因為我哋未 check in 得咯。但係其實依家係10點鐘嘅朝早，所以係一個 good morning 嘅 massage。係我哋 book 咗2個鐘。下一站我哋就嚟到神鷹文化公園，呢一度咧係擁有全球最高嘅印度教神像啦，係好遠距離咧，其實都已經見到呢一個神像噶啦。然後呢度係要買入場飛嘅，就大概75蚊港紙一個人。終於可以 check in 我哋今日 Uluwatu 嘅 villa 啦。佢呢個 villa 係連咗個泳池啊，唔知係咩水玩，晏啲試下。然後就係入邊。呢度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， 呢個 villa 係超級滿意，好似係上年先開幕啦，都好新淨，而且我哋4個人住都係1500蚊一晚咋，好誇張。但係佢入口係有啲隱蔽，係我哋 local 司機咧都係揾咗一陣啦。然後上面係2樓，依家冇落雨咯。跟住呢度係有一間房，跟住呢個係個廁所，哇！樓底好高嘅廁所，淋浴式。呢個應該係 master room， 然後出邊係一個小露台。哇！太誇張啦！呢個廁所嚇親，超有 feel。但係呢一間酒店都好新咯，所以啲裝修都係比較 modern 啲嘅設計。夜晚嚟食呢一間店 Rarum， 呢度啲英文呢，我知我全部都識字，但我唔係好識讀。呢一度朝早應該好靚咯，而家夜晚咩都睇唔到。不過呢一度話係全世界 Top 50嘅日落餐廳，但我哋係天黑咗先嚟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 enjoy 呢度嘅 vibe。今日落機之後，我終於食我哋第一餐嘅正式漂亮餐廳。我而家仲係素顏嘅狀態，係飛機嘅樣。我哋啱啱係 check in 咗，放低啲嘢就嚟食飯咯。因為落雨嘅關係咧，其實都係好惹氣咯。為咗嚟呢間靚餐廳，我特登換一換我嘅下身。我見嚟呢度嘅人都着得幾靚。巴黎嘅地方真係好大，所有餐廳都好大啦，但係啲街道又係勁窄勁細，好似係鄉郊地方，所以你係唔知入到嚟係會係咩境況。Starter 係呢個 cracker， 有咩 combination 啊？請問？唔知咩醬，總之呢度全部係辣嘅。哦，全部都唔呢一辣我哋唔食。Paneer salad, rosa marmata, rochelle, chopped chili, coconut oil, and then the last one is the sweet soya with chili. Alright, 3 more. Good morning, day 2 in Bali。我要保持呢個正向嘅心態，因為今日又係落雨咯。不過我哋今次都係為咗嚟 chill 下啦，所以希望影響都唔好太大啦。但係其實落雨真係 stay 喺 villa 咩都去唔到咯。因為終於有開少少度假風嘅 OOTD。Good morning。哇哦！巴黎必備。又係旅行先有嘅樣。哇！落完雨濕嗲嗲啦，一定係靠拖鞋生存。
就算個 villa 幾靚都好，出到嚟啲路都係好似啲鄉村，仲要唔係包車司機，根本揸唔到啲路出去，超級雜。一入到嚟就落大雨咯，不過佢呢個綠化做到好似有種熱帶雨林咖啡嘅感覺。但係我係嚟到間餐廳先發現呢度全部都係食白人飯，即係澳洲嘅 brunch 咁就係燒緊咯。我爸真係燒咗。仲有自助嘅 salad bowl 選擇，不過呢一間完全係外國人食嘅 style 咯。星期二嘅巴黎就係 cafe 都係 full of 呢個 digital nomads。Heavy metal detox 飲完可能要揾廁所。哇！真係有啲 metal 味嘅，冇 metal 啊，全水果有 blueberry 有 banana， 酸酸地咁樣，好健康啊！好 fresh 啊，好健康嘅味道。佢呢間係 vegan 嘅，所以佢個奶係用 coconut milk。呢個係冬陰功意粉，係比想象中好食。係有驚喜嘅素餐，香芋香蕉 pancake。哇！好似好靚嘅大海，但係我哋繼續行落去係貧民窟咁嘅路咯，係。對貧點會行啲咁嘅路？哇！啲人係真係特登行落嚟食嘢喎，即係如果行啲咁崎嶇嘅路。我哋2月去嘅時候係完全體驗到巴黎雨季嘅威力。前2個星期好似係連續暴雨啦，所以海邊呢啲高風險區域咧係已經有安全警示，所以係另類體驗啊！佢下邊就係有個 cave， 有個沙灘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個位？但係好似係漫漫長路落去，但係有好多外國靚仔喺下面。呢個位置最出名就係 Blue Pond Beach， 沿住樓梯行落嚟咧就見到呢一個隱蔽嘅沙灘同埋礁台中間嘅岩洞。但其實我行落嚟嘅時候係大風到唔係好企得穩。潮退嘅時候呢，其實呢度係有個沙灘嘅，特別係好天嘅時候呢，呢個位置係衝浪選手嘅熱門勝地啊！不過今日嘅天氣完全係另一回事。馬騮家族睇海。幾經波折，終於嚟到 Seminyak Village。兵分兩路，我哋係快速 shopping 一下，睇下買唔買到嘢，然後就去 check in。其實我哋落咗雨，應該有塞車啲行程都所剩無幾，唔緊要，正向心態，正向心態。呢個係話必買嘅巴黎小眾品牌，係一啲 skincare 同埋香水。最後買咗個 body scrub。Thank you。依家巴厘島係超級興呢啲 modern 度嘅，細嘅係200零啦，好似 OK， 試下先。究竟有幾多澳洲人呢度先會開間叫？咩 in 巴黎嘅榴蓮味朱古力？朱古力芙蓉 ，buy for my 17 thanks 但係佢哋個樣係好似好假嘅代言，係 key 上去咁咯。呢個好似係話必買嘅零食，一支3蚊。巴黎係山竹同埋紅毛丹。山竹咧要摸落去淋先靚喎。OK，就唔靚。收到。呢
嚟到印尼點可以唔買翻個 Indomie 藍色版 Chicken Laksa Chicken Laksa Chicken 3600，即係1.67港紙啦。各一包，翻去煮，唔知咩味。我哋買咗差唔多200萬嘢啊！真係㗎？然後即係800幾蚊港紙。最後都係由導遊推介嘅餐廳，我哋就唔使諗啦。Thank you. Open。哇！個椰肉好似好 jelly。虎頭雞扒係咪豬扒？豬扒。